大家嚟到我哋超神秘組織啊！我係大家，我係佛 Sir 啊。咁我哋上集咧講起呢個甘迺迪總統被刺殺案咧，其實懸疑點非常之多，亦都十分豐富精彩，係咪啊，佛 Sir？咁啊，今集我哋不如講埋落去啦。下一部分，我哋一個好驚奇嘅現象——曼德拉效應。曼德拉效應知唔知係咩？知啊，即係我哋而家嘅記憶可能同真實嘅發生嘅事情有偏差咯。係啦，咁咧其實甘迺迪總統被行刑嘅事件裏邊咧，又牽涉咗曼德拉效應喎。OK， 因為咧原來當其時咧曾經有説法咧，就係話喺呢個叫做甘迺迪總統坐嘅車裏邊咧，其實得4個位嘅啫。但係喺而家我哋所揾到嘅影片或者圖片當中，竟然係有6個位。甚至有好多人佢哋當年係總統遇刺嘅過程睇新聞或者睇片段嘅人，佢哋嘅記憶都係講緊其實一路都係得4個位而冇6個位，更加不存在有呢個德州州長同埋夫人坐喺中間，甚至喺呢件事件發生之前冇人識得呢兩個州長，呢個州長同埋夫人。我覺得呢張圖好 AI 喎，好 P 圖喎。OK， 佢唔合理嘅地方係咩咧 ？OK， 就係你諗下，如果一架房車點解中間會有個拱門位咧 ？OK， 係個好特別嘅呢件事，係唔係好合理嘅？第二，而架車係特別長嘅。第三，其實再落咧，你喺當其時其實咧，佢係有報紙。呢個就係另一個圖嚟嘅。係啦，另一個圖其實你都睇到啦，佢係好近民眾啦。咁其實咧你會見到咧，就係佢而家所有嘅圖片咧，都係講緊中間係有6個位。最好笑，曼德拉效應出現之後咧，其實好多人喺我哋上網揾到嘅圖片啦、影像啦，其實係全部都係顯示有6個位啦。咁但係咧，最好笑就係喺而家現有嘅美國嘅博物館裏邊咧，有一個佢喺個博物館度寫明係跟足原有嘅呢架車嘅設計而去做嘅一個呢個展品咧，竟然都係得4個位。係啊，甚至呢個都係4個位啫，其實係啦，好奇怪啦，即係你會見到有一啲圖片度都顯示係4個位嘅。咁甚至仲有一樣嘢就係有啲售賣呢架車嘅模型商。都竟然係得4個位 ，OK， 係咪好奇怪啊？聽完都覺得奇怪，咁係咪真係存在曼德拉效應咧？甚至好搞笑嘅，曾經咧有第二啲頻道啦，有啲牧師啦，佢哋係佢哋記得佢哋當其時因為有整理一啲電影片段啦，甚至有留意翻一啲有拍過一套戲啦，有套戲咧就係講關於甘迺迪刺殺嘅事件嗰套電影啦。佢話佢同佢嘅所有處理過呢套影片，有記錄呢套電影，甚至係觀賞過呢套電影嘅朋友，佢哋都發現佢哋嘅記憶裏邊，套電影甚至係喺佢哋記憶或者呢單新聞出現嘅事件，或者佢哋之前睇過資料，都係得4個位。而竟然喺佢哋去處理佢哋嘅 YouTube 片嘅時候，另一位牧師咧去問佢哋嘅時候咧，佢哋再翻閱翻所有嘢。開頭佢哋第一個答案都係講緊未睇資料啊，未睇影片咧，都係話4個位咯。竟然最後佢係發現咧，喺佢喺屋企嘅 hard disk 或者係喺佢所揾到嘅資訊裏邊，全部都變成6個位。所以佢哋覺得好恐怖。曼德拉效應係唔單止係改變緊一啲外在嘅世界，甚至連你即係好似停咗呢個世界，改變晒所有嘅嘢。即係連圖都 P 埋。係啦。甚至連電影都改埋，佢話直情啲人睇完翻嗰套戲係乜套戲有咁長嘅咩？有啲訪問有咁長嘅咩？有講到有6個位同埋點形容嗰位州長嘅咩？係啦，呢套就係驚天大刺殺 JFK 啦。咁咧頭先咧我哋咪睇咗一幅圖咧，咪當其時其實咧有見到啦，就係一本雜誌咧喺美國嘅雜誌咧，佢刊登咗出嚟嘅，就係啲民眾喺架車度獻花。係啦，佢哋喺架車度獻花紀念甘迺迪總統，而好清楚見到呢個座位都係4個位，係咪好奇怪？係非常奇怪。係啦，咁點解會出現呢個效應咧？又點解會由4個位變6個位咧？係咪有人刻意去篡改歷史咧？同嗰2位可疑人士同 time travel 或者篡改歷史有冇關係咧？會唔會就係好似我哋尋秦記咁樣？如果有一啲 time travel 人士改變咗一啲嘢，
就會漣漪咁樣形成咗一個蝴蝶效應，改變咗歷史咧。亦都咧，佢哋喺上網揾到嘅圖片啦，同埋嗰個、叫做喺博物館嘅一個嗰架仿真嘅車，而像真度係基本上100% 噶嘛。嘅車咧，竟然喺佢揾到發現咗咧，就係佢嘅車轆啊！嗱，我呢張圖片咧就圈咗咧，佢兩架車同現實我哋見到上網揾到嘅資料嘅車咧，個轆咧係唔一樣嘅。一個係黑色車胎有白色內圈，一個係白色車胎有黑色嘅平面嘅，基本上仿製係唔一樣。但係你要記住，仲要最緊要係咩咧？呢間博物館咧，佢係對外宣稱佢嘅像真度係100% 還原嘅。咁所以咧，基本上喺呢件事上面咧，係絕對係好奇怪。同埋當其時咧，可以話俾你聽，喺好多人記憶裏邊咧，曾經喺現場當其時甘迺迪被刺殺咧，仲有2名嫌疑犯嘅。曾經有講過，甘迺迪嗰架車咧就係3號位係司機嘛。3號位嘅司機咧，佢其實係有曾經一個説法就話係個司機轉身開槍射殺甘迺迪嘅。咁但係如果多咗中間呢一排，佢要射殺甘迺迪嘅總統，直接射殺嘅，基本上係冇可能。係多咗人啊嘛。咁所以呢個説法咧，當其時點解會出現過咧？係啦，呢個係曾經出現過，而有人有記得嘅。甚至美國市民啦，甚至係香港人都有啲係咁記得嘅。咁所以咧，當曼德拉效應出現之後咧，就否定咗呢個理論啦。呢張圖片咧就係美國第一夫人，佢其實係撳住咗，好似撳住阿甘迺迪總統嘅喉嚨止血嘅位置。但係點解佢哋影到一張相，嗰個子彈嘅軌跡係向上咧？而有人曾經講過，因為呢張圖片或者係有推敲過，其實刺殺甘迺迪總統嘅就係佢太太。佢太太就係喺佢攞支槍喺佢嘅頸下面開槍，直槍射穿佢嘅後腦。所以咁準咯。有張圖片顯示佢有一條彈道，好似嘅一條光啦，係由上至下嘅。而你會見到就係甘迺迪總統太太第一夫人，佢整個動作都係好奇怪嘅。咁上網咧，應該你哋都揾到呢個影片嘅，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因為呢一個嘅呢個曼德拉效應咧，其實都影響到大家，咦，記得呢件事喎，但係又好似否定咗呢件事咁樣。因為你頭先都問過我，就係話，哇，記唔記得究竟甘迺迪總統坐架車係4個人定6個人？係啦，咁但係我好快呈現個畫面就得4個人嘅啫喎。但係結果我開咗啲相睇，哇，點解6個人嘅咁樣樣？係啊，好奇怪㗎！最好笑咧就係咧，其實美國嘅佢哋去即係 FBI 或者佢哋去再去重組案情啦，即係或者係呢個華倫報告嘅委員會啦，佢哋咧喺重組過程當中咧，佢哋竟然係開住一架4人嘅房車去重組案情。嗱，如果你真係要去重組案情，正常你應該用翻架6人車啦，而冇理由用4人車喎。係啱唔啱先？冇錯。嗱，呢一個就係佢哋做重組案情嘅時候，有2架警車跟住佢去重組案情嘅圖片啦。點解都係4人車咧？係啦。點解雜誌上面顯示嘅花嗰架車都係4人車咧？咁呢一個就係喺呢件事上面最恐怖嘅曼德拉效應，係咪真係對呢個甘迺迪事件覺得顛覆晒所有嘅想像？其實我覺得甘迺迪案呢單嘢就真係疑點真係幾多，同埋我覺得咧佢呢一個咧，即架車由4座位去到6座位，要牽涉到曼德拉效應咧，好似個感覺上好似想 side track 咗啲人去揾真正嘅兇手，即係越掉得多疑點咧，你就越難估兇手噶嘛。但係的而且確出現咗曼德拉效應。嗱，呢件事我覺得係有人有心做出嚟嘅。但係點解會嗱？我唔知係咪世界上有一個組織，佢有個 system 可以篡改呢樣嘢啦。但係你諗下，如果係嘅話，真係好恐怖。係啊，因為其實講真，而家網絡世界可以 control 噶嘛。你可以將一啲相啊，去到散佈唔同嘅網絡啊，唔同嘅 platform 啊，其實又唔難嘅。而家呢個，但係個問題係篡改 platform 唔係問題，
但係篡改埋你，譬如一啲電影啊，或者係一啲人哋記憶以外嘅嘢，一啲實體。咁你點知唔係？其實佢哋一早夾好咗要將呢個記憶擺落去咧。係啦，呢個就係個問題咯。係啊，即係究竟邊個先係真相咯？所以我覺得我而家初步理性啲嘅諗下，我覺得呢個曼德拉效應咧係有人刻意做出嚟，哦，咁一定㗎啦。而不是係真係有啲古靈精怪嘢去令到呢個曼德拉效應發生。我哋等陣查下。係啦，我哋要查嘅其實就好嚟啦，不如我哋用地磁棒問啦，太多嘢啊！咁我哋不如由地磁棒開始問下呢個甘迺迪總統案究竟係咩來頭 ？OK， 我想問啦，甘迺迪總統係我第一個排除啦，我淨揾兇手啦。佢係俾第一夫人開槍殺死嘅。好，係俾佢老婆殺死嘅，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甘迺迪總統係俾佢老婆殺死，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好快 ，no no。OK， 即係否定咗我最尾嗰張相啦，即係佢開槍嗰個啦。咁甘迺迪係俾司機殺死嘅。司機殺死嘅，係啦。係啦，俾個司機殺死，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係咪俾司機殺死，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係喎。係喎。我想問一樣嘢，咁咪有機會啦。曼德拉效應就係因為要掩佢係司機殺死佢，所以佢要由4人車變成6人車。咪就係，所以咪好大機會係咯。我想問真實嘅狀況係，究竟甘迺迪總統被殺嗰架車係4座位定係6座位？4座位打開，6座位交叉。甘迺迪總統當年嗰架車係4座位定6座位？係4座位啊！所以我哋所知嘅資訊就係4座位，所以曼德拉效應係成立嘅。係。哇！好恐怖啊！即係刻意有人散佈所有6座位嘅相出嚟，係啊，擾亂大家嘅視聽。影片甚至改變我哋嘅思維咯。因為佢不斷出嘅時候，大家就會覺得哦6座位啦6座位啦咁樣，再睇嘅時候就會覺得。好啦，再問啦。嗱，佢有份殺死啫。咁究竟哈維係唔係有份參與槍擊甘迺迪？好，哈維有冇份參與槍擊甘迺迪？有就打開，冇就交叉。有嘅。咁哈維有份參與啦。咁究竟佢有冇喺6樓開槍擊傷總統？即係打傷總統？哈維有冇喺6樓擊傷總統？有就打開，冇就交叉。冇啊。OK。咁我想問，哈維有冇喺6樓開過槍？有就打開，冇就交叉。有，都係擾亂視聽。OK。咁我想問啦，哈維係知道邊個殺死總統嘅？哈維知唔知邊個殺死總統？知就打開，唔知就交叉。哈維知唔知邊個殺死總統？知就打開，唔知就交叉。佢係唔知嘅。嗯。我想問哈維本身係一個狙擊手定還是一個雷達操控手？如果狙擊手就打開，雷達操控就交叉。佢係個狙擊手定係雷達操控手？佢真係個狙擊手嚟。係。而我即係輕量讀咗個心，佢係一個好叻嘅狙擊手嚟。應該都係。所以之後嘅解碼文件係擾亂視聽。係。OK。我想問佢哋喺現場揾到嘅呢支槍，究竟係唔係就係哈維用嚟喺6樓開槍嘅槍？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係咪6樓？哈維用嗰支槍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唔係。個假㗎。道具嚟嘅，我見到係道具嚟。OK， 好。咁啊，因為當其時即刻舉住呢支槍。咁但係其實由6樓攞到落嚟已經有好多機會轉變啦。咁好啦，我想問啦，呢一粒魔術子彈
報稱係唔係真係擊傷咗甘迺迪總統咧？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係咪有粒魔術子彈擊傷咗總統？甘迺迪總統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唔係，都係假嘅。又係假嘅，因為擾亂視聽，擾亂視聽係啊。等人議論喺呢件事上面。嗯，好，咁就終於明白點解佢因為佢架車又好快俾人洗啦，換晒玻璃啦，即係其實就係亦等你查唔到咯。咁好啦，咁我想問啦，究竟殺死哈維嘅夜總會老闆，夜總會老闆，佢係唔係有份受人指使嘅？係咪受人指使嘅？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係咪受人指使嘅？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係嘅，係受人指使嘅。好，咁我想問下啦，夜總會老闆係俾人催眠嘅，所以開槍嘅。夜總會老闆係俾人催眠所以開槍嘅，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夜總會老闆係俾人催眠所以去殺咗哈維嘅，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唔係嘅，即係清醒嘅。清醒嘅。咁夜總會老闆其實佢係知道真相嘅。夜總會老闆係知道真相嘅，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夜總會老闆係知道成件事嘅真相，甘迺迪總統被刺殺嘅真相，知道打開，唔知道交叉。唔知。我想問夜總會老闆係咪收咗錢去，因為缺錢所以收咗錢，而去即係收咗錢而做呢個行動，純粹係做一單。對，俾人勒索啊！因為係你諗下，佢明知要坐監同埋要死刑喎。係。你殺人係死刑喎。係咪佢俾人勒索咧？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係咪因為俾人勒索所以做呢件事？唔係。咁佢係收錢。係咪因為收錢而做呢件事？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係咪因為同錢銀瓜葛有關係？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係啊，錢。O.K. 為錢。為錢。好啦，咁我想問啦，收買佢嘅人係咪 CIA？收買佢嘅人係咪 CIA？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唔係，我見到佢係類似欠債，即係借咗大耳窿錢，跟住佢要被逼做呢單嘢去還債。係嘅就打開，唔係就交叉。佢係咪借咗爭欠債好犀利，要靠殺咗哈維嚟還債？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係嘅。咁係咪爭嗰幾個黑社會大佬錢？想請問佢咪爭幾個黑社會大佬錢？頭先所提過啦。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佢哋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係啊。係啦。係。所以好啦，咁不如順手問埋啦。呢個卡洛斯馬塞洛係有份參與策劃刺殺甘迺迪嘅人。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卡洛斯馬塞洛有份參與刺殺甘迺迪嘅計劃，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係啊，所以佢炫耀自己有份參與。係嘅。呢個卡洛斯係幫 CIA 做嘢嘅。卡洛斯係咪幫 CIA 做嘢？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卡洛斯有冇幫 CIA 做嘢？有就打開，唔係就交叉。唔係。佢冇嘅，咁即係個資料都係錯誤啦。開頭話佢係 CIA 有份。咁問埋另外兩個啦。呢個桑托塔拉菲坎特有冇幫 CIA 做嘢？有就打開，冇就交叉。佢就有嘅。有嘅。係啦。OK，咁佢係有份叫傑克殺死哈維嘅。係咪佢叫
傑克夜總會老闆殺死哈維嘅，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唔係喎，唔係嘅。唔係啊。咁呢個梅爾咧，係咪梅爾叫傑克去殺哈維嘅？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係啊。哦，即係每個人負責唔同嘅嘢咯。即係嗱，OK，佢就叫阿傑克去殺哈維，咁一個就係牽涉 CIA，所以佢哋唔係個個有直接關係。三個人一齊，OK，最後問啦，佢哋呢三個人係夾埋一齊分工咁樣叫傑克去處理事情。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唔係咯。得梅爾有同傑克有關係啫，其他嗰兩個冇㗎。冇嘅，好。係啊。咁但係佢哋三個係已知道係自己嘅三個係同一個組織，定還是係三個都係不知名底下被安排去參與呢件事？OK，三個係知嘅係一個團體嘅就打開，三個都唔知嘅就交叉。佢哋三個之間知唔知道係一齊參與咗呢個行動？知就打開，唔知就交叉。知就打開，唔知就交叉。唔知啊。即係被安排啊！你就做呢樣嘢啦，你就做呢樣嘢啦。哇！咁喺牽涉後面個幕後嘅集團好大喎。咁我想問啦，幕後嘅集團係咪就係 CIA？所以幕後操控嘅集團係咪就係 CIA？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甘迺迪總統遇刺案策劃成件事幕後最大嘅大佬係 CIA？不是。既然係咁，即係 CIA 都係幌子喎。請問，如果唔係 CIA 嘅，會唔會係共濟 FBI 先啦。係咪 FBI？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策劃甘迺迪遇刺機密係 FBI。唔係。係咪共濟會啊？好，請問係咪共濟會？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想知係喎。光明會有冇人參與啊？想請問甘迺迪總統刺殺案同光明會有冇關係？有就打開，冇就交叉。甘迺迪總統同光明會有冇關係？冇嘅，係共濟會嘅嘢嚟嘅。好，咁想問埋啦，我咪頭先都講咗另一個神秘組織嘅。想請問同耶魯夫勞會有冇關係？有就打開，冇就交叉。想請問甘迺迪總統案同耶魯夫勞會有冇關係？有就打開，冇就交叉。冇嘅。好。冇嘅。咁我想問啦，咁當刻喺甘迺迪遇食嘅過程當中，係有4槍出現定係3槍？甘迺迪總統遇刺嘅時候，究竟係4槍定3槍？4槍就打開，3槍就交叉。甘迺迪總統4槍就打開，3槍就交叉，其他就指住我咯。指住我。甘迺迪總統係咪一槍致命？係一槍致命，但係出現咗4槍，即係我講緊唔係一致命嘅係幾多槍？我係講緊 total 喺嗰日開咗幾多槍喺嗰個範圍。好，想請問甘迺迪總統刺殺嘅時候係出現幾多槍？4槍就打開，3槍就交叉，其他就指住我。4槍就打開，3槍就交叉，指住我。想請問甘迺迪總統案係出現幾多槍？如果多過少過4槍，即係3槍1至3槍就交叉，4槍或以上就打開。甘迺迪總統案嘅槍1至3槍就打開，1至3槍就交叉，4槍以上就打開。4槍或以上就打開，4槍或以上。OK。我想問甘迺迪總統案係咪出現咗超過5至6槍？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
係啊，5、6 OK，槍以上。即係大概5至6槍。好多，即係發空槍。明白。係擾亂視聽。好。咁我想問啦，最後嗱，即係大概都知啦，係共濟會所控制啦。係。咁亦都係個車司機開槍，回身開槍啦。咁究竟喺呢件事裏邊，有冇出現時間旅行者？呢件事出面有冇出現時間旅行者？時光旅行嘅人，因為時光旅行就係啦，我都想知道究竟有冇出現。有就打開，冇就交叉。甘迺迪總統行刺嘅時候有冇出現時光旅行者？有就打開，冇就交叉。冇。甘迺迪總統案嘅上面有冇時光旅行者？有就打開，冇就交叉。冇。咁呢個戴住黑遮嘅人係共濟會嘅人。佢係咪共濟會嘅人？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呢個黑遮人係共濟會嘅人就打開，唔係共濟會嘅人就交叉。唔係。唔係，咁呢一個係外星人嚟嘅。呢個黑遮人係咪外星人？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唔係。呢個黑衣人真係路過嘅啫。但黑遮人喎，咁奇怪咯，黑遮人係路過嘅啫，係咪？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即係群眾嚟嘅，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係啊，普通群眾嚟。好，咁呢個咧？呢個女人係啦。請問呢個巴布什加夫人係咪係咪共濟會嘅人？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唔係啦，共濟會得男人啫嘛。咁佢可以受聘於共濟會啊嘛。想問佢同共濟會嘅人有冇關係？或者佢係變性人都得噶嘛。有就打開，冇就交叉。佢同共濟會嘅人有冇關係？係有就打開，冇就交叉。第三個答案，佢係咪時間旅行者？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唔係。佢係外星人。佢係咪外星人嚟嘅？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想請問呢位夫人係咪外星人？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都唔係。佢係蘇聯人。想請問佢係咪蘇聯人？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係。係啊，即係蘇聯當其時都有人喺度監察呢件事。唔出奇啊！蘇聯有冇份參與刺殺甘迺迪嘅行動？想問蘇聯有冇份參與刺殺甘迺迪行動？有就打開，冇就交叉。蘇聯人有冇參與刺殺甘迺迪嘅行動？有。所以咁啊成立咗，究竟點解佢哋會一早知道蘇聯有人知道咗？係。OK， 即係蘇聯係有份參與呢件事。咁共濟會都包括埋蘇聯嘅，係咯，都係世界大事嚟嘅。好。曼德拉效應真係好恐怖。咁我最後想問啊，究竟曼德拉效應係由共濟會操控係唔係？想請問曼德拉效應係咪由共濟會操控？喺呢件事上面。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曼德拉效應係咪由共濟會操控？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係。黐撚線，真係黐線。好啦。好癲。佢哋係有一個法術去操控呢件事。佢哋係咪用法術操控呢件事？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佢哋用法術操控呢件事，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唔係。佢係有機器操控呢件事。佢係由機器操控呢件事。機器操控呢件事。係啊，即係其實佢哋以我哋研究咗一部機器出嚟，可以操控呢件事。
因為我相信佢哋而家識嘅科技或者即係用緊嘅電腦科技係比我哋所知，就算 Apple 我哋都仲超越。即係所以有機會我哋條片都曼德拉效應喎，將來會㗎，真係會俾人篡改。因為 AI 而家係做到㗎嘛。唔係，都唔係 AI 嘅問題，而係佢改變咗所有嘅連實體嘢改變埋。佢咪產生咗啲新嘅 AI，同埋係啊然後刪咗啲舊嘅 AI 咯，舊嘅資訊咯。所以網絡世界嘅資訊嚟緊就越嚟越多，你分辨唔到真定假。我想問多樣嘢，咁除咗曼德拉效應係衍生咗啦，頭先咪有個草坯上有開個窗嘅，係我想問究竟草坯有冇人開窗？想請問草坯上面有冇人？想問請問向住草坯上甘迺迪開窗？想請問草坯上有冇人向住甘迺迪開槍？有就打開，冇就交叉。有嘅。好啦，咁最後嘅定義就係、我諗我問埋呢個問題都冇乜問題啦，暫時。好，究竟槍手係有幾多位？嗱，而家係最少2位啦，係司機哈維，係，咁同埋草邊都3位咯。 3位，咁有冇第4位？想請問有冇第4位槍手喺甘迺迪嗰個現場？有就打開，冇就交叉。想請問有冇4位槍手或以上嘅現場？有就打開。更多。有冇超過10個？想請問現場有冇超過10個槍手預備俾甘迺迪呢件事？有就打開，冇就交叉。有冇超過10個？冇，我見到大概6至8個度咯。OK，係。咁 confirm 下。想請問係咪大概6個就打開，7個就交叉，8個就指向我？想請問甘迺迪現場有幾多位槍手？6個就打開，7個就交叉，8個就指向我。6個。有6位槍手。我想問最後一個問題，就係6個槍手都有開槍。想請問係咪6個槍手都有開槍？喺甘迺迪總統現場係咪6個槍手都有開槍？有就打開，冇就交叉。係咪6個槍手都有開槍？係就打開，唔係就交叉。明白。唔係。好。唔係嘅。好。係。好啦。哇！所以點解我今次真係做 research 做咗好耐？呢個美國第35任嘅總統約翰甘迺迪，佢嘅死亡謎底終於解開，咁係超神秘組織又一次破案，甚至係揾到真相，還原真相我哋。咁如果中意我哋條片嘅人，記得 like 同 share 我哋呢條片啦，同埋記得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記得留言多啲啊。咁啊，想我哋再查咩案嘅話，記得話俾我哋聽。我哋下集再見，拜拜。拜拜。